位大家好啊！即係我都好少對住咁多人講嘢嘅，不過唔緊要啦。咁就其實咧，我就想分享下，即係我用咗呢部機之後，嗰個人同埋我屋企人有啲乜嘢反應啦。OK，咁我自己咧就真係即係有風扇癌，或者有風扇癌都好多年啦，都未捨得去離開嘅，未捨得離開咁，但係咧就有時會即係會痛啦，始終都，因為大家都知道呢個病係即係去到某啲時間咧係真係會劇痛嘅。咁但係我用嗰啲部機嗰個叉咧嘅時候咧，即係我太太幫我用嗰個爪下之後咧，又好似有舒緩嘅感覺喎。係啊，舒緩到喎。啲痛喺邊度痛啊？周身啊？因為我嗰個有問題嗰個係右邊係啦，咁喺個胸嗰度，咁咧，咁就佢喺度通常都係咁樣找下咁樣，俾下咁樣。咁咧就嗰個痛楚真係明顯減咗好多咯。係啦，嗰個痛楚係即係我對於我係有明顯有用嘅。係啊。咁你痛起上嚟會唔會食啲止痛藥啊？咁就有時都要，但係有時都要嘅，都要，係啊，都要食啲止痛藥，因為食開咧唔敢唔食嘅，驚一唔食就會痛得好緊要，因為所謂醫生，因為其實我唔係好信醫生，即係我唔係好信醫生帶你去死嘅啫都係。好，咁你跟住除咗找你太太幫你推下可以減輕你個痛楚，咁跟住之後就仲有，仲有其他人㗎咯都。係好啊，可以啊，都其他人喎，佢唔係佢，首先講我爸爸先啦。我爸爸佢本身即係無啦啦就會整到唔係呢度傷又嗰度傷嘅。咁佢有啲痛咗一段日子之後，又係用嗰隻叉啦，找下之後，即係個明顯真係差唔多，找完之後過咗嗰段。